今日呢一個字大。哇！呢3隻煎餃15蚊，即係5蚊雞一隻，26蚊4隻。哦，但係有時候啲嘢咧就係唔係話真係大係好噶嘛。大便有啲好啦，好為好，以好為先得㗎。以好為主，大唔一定係好嘅。係，我都係咁諗嘅。試下啦，我都係咁諗嘅。好。咁你話佢開咗幾耐？好耐啦，肯定飲啲來正幾日都有啦。阿姨都話㗎啦，靚仔好先係好嘅，唔係話大就係好嘅。哇！咁大㗎，唔係磚。哇！嗰份嘢咁大份，唔係做定俾我哋睇㗎。同你講，人哋真係淨係包住。要幾多包幾多啦。哦，點解可以咁大隻？好似變種基因變異咁。普通嘅煎餃可能係佢嘅一半，佢嗰個份量真係輕輕有啲大。呢籠咁嘅嘢15蚊，好誇張啊！呢籠嘢。嗱，首先佢啲皮咧係都要特製嘅，要大嚿少少嘅，同埋佢啲餡真係唔使錢嘅喎。你講係咁執落去，我第一次係見到咁大份，好似成個碗咁樣嘅手已經係成個碗，同埋咧佢一邊搣一邊搣。嗰啲肉裏邊一邊搣出嚟，一邊搣出嚟。我覺得有啲驚，我明白。係大對，即係我都有啲驚，我都有啲驚，咁啲放射咁樣。哎呀，好誇張，好粗獷呢度啲大嚿個饅頭，唔係真係你夾唔起，我同你講，你一定要篤住嚟食。哇！哇，貓精嚟㗎！可以喎味道，哇！佢個肉感係好飽滿，佢個調味都啱好，係唔錯喎呢嚿嘢。我好難挑剔啊！呢個20蚊啫嘛，15蚊，唔好意思，15蚊，陰公。呢個應該就係一個流量嘢嚟，佢應該唔係點賺錢嘅我諗。佢如果你覺得仲賺到錢，抵佢賺啦，大佬。我食咗1/3啦已經，我好似冇咁大嘅口，好痛啊！中意大，係中意大，但係唔係話側個口大啊嘛，大佬啊，搞唔掂啊！呢個可以今晚宵夜。今時今日我未試過用5蚊雞可以食得咁飽嘅。我朋友嚟過一次，但係我次次嚟太多人。你朋友點講？就係好大碟咯，好大碟，係啊，中唔中意大啊？抵食啊！抵食，真係抵食。中唔中意大啊？中意。中意。第一次來上班的時候，覺得這裡的東西好大，好誇張。係咪有啲誇張啊？叔，你冇食過咩？我哋咗2-3次未食過啲，你試試啊！好多大份量嘅喺度，好大份，啲蝦餃都大咗啦。係啊，蝦餃大隻。各位呢隻蝦餃咧已經比普通嘅蝦餃大少少嘅啦，而且佢性價比真係好高，26蚊。如果喺廣州市中心咧，3隻20零蚊，4隻肯定要30幾蚊嘅。即係好晶瑩剔透，我只可以講佢蝦餃皮咧好薄。餃汁，爽口。佢裏邊真係冇其他古靈精怪嘢嘅喎，純蝦嚟嘅喎，而且26蚊4隻。嚴格嚟講，呢個蝦餃係性價比好高嘅蝦餃。20蚊3大塊。嗱，我係蒸牛肉球，變咗哇！但係佢煎完之後好香口，好食過蒸出嚟。呢個蝦皮角，蝦皮角咧，我哋就啲師傅係即刻拍皮即刻包嘅。哇，係8年嚟第一次，因為佢份量大而嫌棄嘅。哇，實正到腰！佢呢個老闆，佢呢個方向係一個好變態嘅方向。個份量係變態到係，嚴格嚟講，你喺呢一度可以當食自助餐，我話俾你聽。例牌、中牌同埋大牌，佢呢個係自助餐牌。好多人係暈炭啊、暈車啊，我喺呢一度我感覺到係啲係暈肉、冤肉，即係啲肉有啲過敏。
腸粉好啊，終於有碳水食啦，可以嘅。好大條啊！好，豉油有特製嘅。各位打包呢個煎餃，即係你話一個盒只能裝一隻，係的確係咁。個盒係正常嘅份量，早餐反而係少啲人嚟食。哇，中午坐滿晒，真係可以。以為佢係飲茶嘅。我真係以為飲茶，原來今日過嚟食自助餐嘅。唉，走啦。